大家好，我係 Josh， 咁我今日咧就會去黃埔啊，同阿女去食嘢。今次揾咗一間係食川菜嘅餐廳，裏邊好多唔同嘅特色川菜食嘅，咁啊會試下嘅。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紅磡站嘅 A 出口，咁佢咧就喺 A 出口附近嘅。咁一出嚟之後咧，咁就沿住呢一邊行，大概2-3分鐘到啦，就行到去啦。係啦，會見到呢個德民街嘅餐廳嘅街口咧，有幾架唔同嘅巴士可以搭到嚟呢一個位置落嘅。嗱，咁我哋喺頭先個街口啦，咁啊跟住過到嚟，見到中間咧有個街口，咁啊直接行入去就係呢度。好，我哋今日會試呢一間啊，叫做百靈龍啊。咁佢係一啲川菜嘅店鋪嚟嘅，可以望一望佢嘅門口嘢食啦。咁啊有啲酸菜魚啊、毛血旺啊咁樣。咁啊另外咧門口都會有餐牌喺呢度。嗱，價錢幾十蚊到啦。如果你係酸菜魚，大概百零蚊啦。咁啊，如果平時嗰啲小菜咧，幾十蚊到。好，我哋咧坐低咗望下個餐牌先。咁佢呢個餐牌咧，其實都係有晒大部分嘅嘢食㗎啦。主要咧係食呢個四川菜啦。咁啊，麻辣豬耳啦。咁啊，另外呢個係一個麻辣嘅無骨鳳爪。咁另外會有譬如口水雞啊，呢個涼拌嘅皮蛋啊咁樣，嗱，佢價錢唔貴㗎，全部都係40幾蚊啊！咁另外咧都會有啲米線食嘅，咁米線咧個價錢喺度啦。譬如你要一個重慶小麵啦，咁就係35蚊嘅，係啦。咁啊，另外呢個四川擔擔麵啦，35蚊。咁另外啦，如果你話食一啲小菜嘅話咧，小菜嘅款式咧就係呢一度嘅，係啦。咁佢有好多種唔同嘅菜式啦。咁如果咧，譬如我自己咧就想試呢個酸菜魚嘅，係啦。咁另外咧，其實佢有呢個毛血旺，頭先喺門口見到啦，唔係周圍地方有啊呢個。咁另外會有呢個招牌嘅麻辣豬腦啊，唔知大家會唔會食啦？係啦，不過都係比較少有啲嘅菜式嚟嘅。嗱，如果咧唔食辣嘅朋友咧，佢都會有小辣啊、中辣啊咁樣，佢有分嘅，寫住啲辣椒喺度。嗱，咁另外咧，如果你冇辣椒嗰度咧，就係唔辣嘅咯。譬如你涼瓜炒肉片啊，呢個涼瓜炒雞蛋啦，咁啊番茄蛋啊嗰啲啦，呢啲就係唔辣嘅菜式嚟嘅。嘅價錢咧都係幾廿蚊咯，即係平時嗰啲茶餐廳嘅價錢咯。咁咧除咗個小菜嘅菜單之外咧，佢有個午餐啊，呢個係一個午市嘅一人餐，供應時間幾長喎，由呢個11點至到6點鐘都會有嘅，係啦。咁啊價錢方面都係50-60蚊啦，係啦。佢呢個咧就會包埋個飯啦、熱飲啦，如果凍飲咪加3蚊，係啦。咁如果汽水就加5蚊。特飲咪加10蚊咯，係啦。佢呢度呢，因為係一個小店嘅形式啊，咁其實個位置會比較細少少嘅。飲品方面呢，佢就會有啲可樂啊、茶同埋啲汽水啊咁嘅供應。嗱，另外呢，佢哋會有啲酒水供應啊，即係啲啤酒啊，係啦。咁即係食辣嘢，梗係要配啲啤酒嗰啲啦。係啦，譬如呢個藍妹大支裝啦，咁啊36蚊；青島大支裝26蚊，係啦。咁啊，另外特飲呢，就係呢度呢啲，即係頭先話餐咧可以加錢嗰啲特飲咧，係啦。譬如酸梅湯啊、金桔檸檬梳打啊咁樣啦，係啦。如果可樂嗰啲散叫咧就12蚊嘅。營業時間由11點至3點鐘啊，即係可以食宵夜嘅。咁佢嘅菜單咧，基本上就喺晒呢度啦。咁已經係寫晒入去啦。咁其實我覺得嘅選擇咧都幾多。如果你話譬如中意食川菜嘅話咧，咁其實佢辣度可以揀嘅。咁你就即係揀翻自己中意個辣度咯。譬如我見佢有最多有4隻辣椒，我諗都幾辣嘅。不過我就嗌唔到，我係小辣試下嘅。哇！第一個嚟到咧就係呢個酸菜魚，哇！佢好大盤喎，哇！估計唔到喎，好大盤。好多嗱，同埋咧佢個樣整得好靚啊！上邊會有啲辣椒啦，同埋有啲葱花喺度啦。咁其實咧望到佢樣咧，應該都係即係個味道都係比較濃啲嘅。咁我要試一試先啊！咁大嘅哦，抵食喎呢個，係啦，100零蚊咁樣啦。好嗱，裏邊咧全部都係啲魚塊嚟嘅，咁嘅魚肉係啦。個味道咧，我望個湯個味應該幾濃係啦。咁啊，另外有啲辣椒啊。啲配料啦，哇！佢好多料喺入邊，全部都係魚同埋酸菜。嗱，望一望個樣啦，佢裏邊咧嗱煮得幾滑嘅個感覺。嗱，依個咧就係個魚肉啦。佢做到個魚肉咧係幾滑㗎，同埋咧我食落去個味道咧，裏邊咧嗰個汁嘅味咧都幾濃嘅食得。嗱，唔會話食落去好淡口咁樣，個份量好多㗎。嗱，哇！好似成條魚咁樣啊，同埋好多酸菜喺裏邊啦。佢呢個咧。呢個咁大嘅份量咧，佢都係158蚊。而家咪好多人中意翻大陸食嘅，我覺得個價錢其實係平過大陸嘅，係啦，因為個份量都係一樣咁多，同埋個味道咧係好濃嘅。
嗱，咁咧嘢飲我就嗌咗一個金桔檸檬梳打，係啦，呢一個。咁另外咧，呢一個係一個乳酸飲品嚟嘅，都係一個梳打嚟嘅，係啦，勁大杯咯，係嗰啲大嗰啲啤酒杯載住。哇，咁大杯，一定夠飲啊！係啊，因為咧，如果你食嘢咧，即係太辣咧，你唔飲翻啲凍嘢唔得啦。好重嘅嗰個金桔味喺裏邊，係啊，酸酸地咁樣嘅飲落去，咁大杯。好，跟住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蒜泥白肉啦。佢呢個碟好得意喎。好似我哋平時點豉油嗰啲碟咁樣，係啦。上邊咧佢會有好多花生碎啦，同埋有啲辣油啦喺裏邊，同埋有啲葱花嘅。同埋咧，我幾中意佢嗰個蒜泥白肉咧，即係個份量望落去咧，唔會話得4、5片咁樣，係啦，都幾多㗎呢個份量。係嗱，嗰啲肉咧切到薄薄咁一片啦，上面有啲辣椒油啊、薑絲同埋有啲花生喺度，好大片㗎喎，係啦。我最中意咧，佢有啲皮咧黐住，咁咬落去咧爽爽地嘅應該，有少少麻辣嗰種感覺嘅，但係又唔係好辣嘅。佢上邊咧黐住啲肥肉，食落去個感覺咧有少少Q 彈啊，即係有啲彈牙嘅感覺嘅。呢個都幾好味啊！呢個好，另外咧呢個係手撕雞，佢個份量都好多啊，砌得幾靚咯。嗱，佢上邊咧有啲辣椒啦，另外揼咗一啲芝麻啦，同埋放咗一啲薑絲喺上面嘅。嗱，佢整到個樣咧好悶啊，幾靚仔啊整出嚟。冇骨㗎啦，入邊撕開晒。我幾中意佢入邊咧有啲芫茜同埋有啲葱絲喺度啊，食落去都幾香口嘅。咁咬落去咧其實都幾香口啦，同埋佢個辣度咧都足夠嘅，即係食落去咧都係滑嘅啲肉。好，跟住咧呢一個就係一個梅菜扣肉。嗱，佢雖然咧即係唔係好特別嘅菜式啊，咁但係咧好多人中意食㗎。佢咧個樣整得係都幾靚，係啦，即係佢夠豐滿啊。咁喺上邊有少少葱花喺度啦，個梅菜都幾多㗎。嗱，個肉係咁樣嘅。同埋咧，我比較中意佢咧，唔係超多肥肉，因為有陣時候咧，你食梅菜扣肉咧，有啲真係全部都肥肉，冇乜瘦肉噶嘛。咁呢個咧其實係都適中，上面呢一部分咧係一啲肥豬肉啦，下邊呢度咧先係啲瘦肉嚟嘅，即係兩樣比較均勻少少啊。嗱，佢唔係太多肥肉嘅呢個，因為煮梅菜扣肉咧，其實個時間都幾長，味咧燜得夠耐咧，嗰啲肉先夠腍。呢個都幾腍啊，分到。佢裏邊咧啲梅菜都幾多，如果咧你就咁嗌個白飯咧嚟餸咧，嗱都幾好味嘅。嗱，有啲梅菜喺度，佢梅菜個味咧就唔係太濃嘅，係啦。嗱，咁咧頭先食咗幾樣嘢咧，其實我覺得整體嗰個味道咧都幾足夠。即係話咧，如果你譬如中意食四川菜嘅朋友咧，嗰個辣度係足夠嘅，同埋咧佢個份量咧，咁整體嚟講，我覺得係比平時出邊大商場食嗰啲川菜餐廳咧個份量係多。好似個酸菜魚咁啊，大家見到咧好大盤嚇，個份量係2至3個人食㗎。咁但係呢個價錢都抵喎，百零蚊嘅啫。咁另外嗰啲餸咧，其實全部咧都係幾十蚊嘅。咁我覺得個價錢咧都係幾抵食嘅。另外嗰個蒜泥白肉咧，嗰個汁啊係幾好味。食落去有啲似係口水雞嗰種麻辣嗰種味道啦。咁嗰個蒜泥白肉咧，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嘅。另外呢個咧係叫做綿羊米粉。哇！又係超級大碗啊！係啦，佢裏邊咧係會有啲少少肉碎啊，少少菜喺裏邊啦。咁如果咧頭先你譬如食咁多餸咧，如果你唔用白飯嚟餸咧，可以嗌碗粉嚟餸都可以嘅。嗱，因為佢個份量都好多啊，即係你如果你2個人食一碗都幾足夠㗎啦。係啦，咁啊有啲海帶啦，有啲花生啊咁樣。啊，呢個米粉，佢個質地咧食落去係有少少煙韌嘅感覺嘅。相對嚟講咧，個味道就會比較清啲，咁啊同埋個口感都係比較煙韌嘅。配埋啲川菜嘅餸咧一齊食啦，咁其實個味道咧都幾夾嘅。嗱，我最後咧嗌咗個甜品，呢個咧係一個四川特產嘅甜品，佢裏邊咧有啲糖喺度，嗰啲蔗糖啊，佢咬開嘅時候咧，你裏邊嗰啲糖會爆開，咁所以咧其實唔可以即刻食㗎，因為會好熱嘅個口。但係佢整得幾靚咯呢個。啱啱好金黃色，哦咁樣啊，真係啊嗱，係一個流心嘅糖，好似嗰啲流心奶黃包咧入邊嗰啲餡咁樣，係啦，係個糖嚟嘅。佢
出邊咧個感覺係有啲煙韌咁樣啦，類似糯米糍咁嘅感覺啦。嗱，咁咧另外咧外邊咧就會炸到好脆咁樣嘅。第一口咬落去咧，出邊嗰啲皮好煙韌嘅。嗱，咁另外咧表面咧就好脆啦，入邊嗰啲糖咧，即係佢配合埋食咧，其實係一個幾煙韌嘅口感嘅甜品嚟嘅，有啲似炸嘅糯米糍嘅感覺。另外呢個係招牌嘅香蕉雞丁。嗱，咁佢咧有好多辣椒啦，同埋有啲雞肉喺裏邊。嗱，又係好大碟嘅，同埋咧啲味好香啊！佢嚟到咧嗰啲辣味撲鼻啊！四川嘅特產啊呢個，佢有啲雞軟骨咁樣喺入邊咧，咬落去係有啲爽口咁嘅感覺。咁啊，同埋好多啲花椒啊、辣椒啊咁樣。哇！佢呢個雞都幾辣啊！中意食四川嘢朋友啱晒啊！嗰個辣椒咧好勁啊！佢呢度咧啲炒嘅餸，我覺得係即係全部都炒得幾靚，但係佢擺出嚟個樣咧係直頭係嗰啲即係連鎖店餐廳嗰啲菜咧擺出嚟嘅樣嚟嘅。好，咁咧個今餐食完啦，咁嗱我今次食嘅川菜咧，其實整體嚟講咧，我覺得個味道都好足夠，同埋咧全部都感覺係好野味，所以咧好啱一啲即係中意食辣嘢嘅朋友咧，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啊！咁咧嗰啲餸菜咧出到嚟咧，其實全部都係即係感覺係好香嘅。最緊要咧，佢個價錢咧都唔係太貴，50-60蚊一樣餸，其實係同平時普通茶餐廳嘅價錢咧一樣嘅。而且咧，佢嗰個份量咧，全部都係好多。如果你係喺大商場食咧，其實個價錢起碼一半以上。咁我覺得咧，即係譬如你喺香港住嘅朋友咧，唔使下下都話返大陸食嘅。咁有陣時喺香港試下一啲小店咧，可以支持一下香港嘅即係鋪頭。咁又價錢又唔會話好貴啦。咁其實都可以嚟試下啦。嗱，咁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差唔多。如果中意今日嘅分享，記得點讚、留言同埋訂閱頻道啦。我哋下次見，拜拜。